如果以前成日講咧，你落區講工作，你唔夠佢做啊嘛，你又唔夠佢派蛇齋餅粽，我哋咪講個理念咯。如果你填晒400個位嘅時候咧，阿爺唔夠嘅。因為我區議會選過，我做過好詳細嘅 stat 嘅分析。喂，其實而家區議會選舉佢而家第一個投票率低啲咧，第二佢點做咧？佢就係有啲區冇人選嘅時候咧，佢就撥啲票過去第度。咁你話喂咁容易撥啊？就係咁容易，因為點解咧？有一啲唔係常住人口嘅香港居民嚟噶嘛。咁嗰啲人咧，佢哋真係可以調撥到嘅，即係譬如佢住翠屏村，你可以翠屏南北有冇調啊？即係佢又有親戚，突然間佢搬咗呢間屋落咗去嗰啲 under 下低住，咁佢咪可以投票咯？咁結果佢想邊區贏輸咧，佢其實中51中500,000票，咁啊搞掂。但係如果我哋玩緊嗰個遊戲就係我哋400幾個區議會全部填滿佢。我哋又協調到嘅，我哋唔介意你係粵語公民，你總之話出嚟你信奉嗰4樣嘢，我第一你可以孭粵語公民名，第二你係信奉啲黃絲帶，第三你係反對梁振英要梁振英下台，第四你係反對呢個831決定嘅，而用一個區議會去對決咧，反而簡單，同埋籌款，喂籌期都籌1000萬翻嚟。由學民啊、學聯啊，加埋啲組織籌，你嚟選嘅我資助你2萬蚊，乾乾淨淨，基本上連單張都唔使賣，集體廣告、集體宣傳，就係呢4個標誌。咁啊，到時咧一定係每區一個人。咁你哎呀，到時有啲隱形建制派、有型咁啲咩人咧，走去選可能3、4個揀，冇噶，因為你協調咗啊嘛，一定係得一條黃絲帶。咁反正而家你唔夠人，你邊夠人啫？你冇嘅，公民黨你唔會夠人選，公民黨又 cut 細咗人選，你民主黨可以夠人選咩？你民主黨而家你許智峰，你有乜機會贏啊？中晒啦啲，盡晒啦啲票，因為你一個單打獨鬥啊嘛。但係如果我哋突然間400個區一齊選咧，阿爺點做？因為呢個就係當日講嘅5區公投，你如果用晒所有泛民嘅政黨，冇人派一個出嚟，係會一齊動員呢個運動啊嘛。咁你呢次淨係超區，淨係民主黨，咁咪所以咪唔掂咯。所以係關啊。所以唔使根本就唔使何俊仁辭職公投。如果我嘅理念有簡單，應該直情喺區議會度對決。同埋大家要諗一樣嘢，如果區議會對決，如果我哋雨傘運動真真正正有50幾支持者，俾你意外地可以贏翻40%嘅區議會議席，我哋嘅資源同埋我哋嘅生命係完全唔同晒。你根本你下一屆區立法會選舉，你完全有能力同佢冚。你立法會有能力同佢冚嘅時候，跟住同佢講政改方案攞過嚟，我俾你過，跟住唔該你區議會全部廢除晒所有功能組別。香港先有下一決啊嘛，咁同埋啲人咧係要檢討啊，即係唔好再流離喺嗰個波裏邊咧，就流離喺而家仲喺嗰個金鐘嘅條村度，應該學聯學民仔應該同埋呢一啲甚至乎戴耀廷即係我哋唔需要揾政黨人出嚟做呢個協調，由佢哋協調，因為佢哋孭翻起呢一個嘅道德高地去做，我而家就協調一場嘅區議會嘅普選，呢個先係最重要，即係如果能夠做到呢一點。嗱，我哋唔介意，你黃仁達派好，我義公民我要派50個人出嚟選，50個咪50個咯，我俾50個位你督晒佢，但係你一定要接受協調，同埋你接受金錢，一定要接受金錢資助。咁開心。唔係啊，你要接受，唔係啊，因為你接受金錢資助，你就係等於代表學聯學民出嚟選啊嘛，代表呢個黃絲帶出嚟選啊嘛，你要孭起一個責任啊，到一站啊，你到時就唔好亂鳩咁講嘢，屌你老味，我係要講本土，乜得你講乜都得，你行入去你講本土講乜都得，但係你個政綱頭嗰4樣嘢必須堅持，你又識得搞，所以要搞一場咁嘅自己公投。不如搞一場真真正正嘅區議會，喂，到時一個意外，你攞到3成議席又好，4成議席又好又賺，嗱，而且亦都係還咗俾本身嘅政黨，因為點解還咗俾本身嘅政黨咧？因為你而家啲人成日都話學民仔同埋學聯會累咗，而家泛民會輸啊嘛，而家佢哋攞呢個通出嚟講啊嘛，咁但係到時如果啲市民認為我仍然相信呢條黃絲帶，仍然相信香港啲核心價值，佢哋就自動出去選，自動出嚟幫手，咁跟住你而家嗰啲政黨係咪得到增加多議席咧？可能隨時增加咗，可能民主黨突然間填多10個位，嗰10個人贏咗8個議席翻嚟，因為佢啲新人啊嘛，唔知你啊嘛，佢冇準備要嚼你啊嘛，咪搞掂咯，係咪先？我哋科新同可能派10個人都贏咗6個議席翻嚟，咁開心。係啊，唔係阿柳講嗰個咧係一個全新嘅諗法，呢個其實可以值得諗嘅，因為之前冇人講過嘅。唔係，因為都係對決嚟嘅，都係一場對決。我哋香港一定需要一場對決，呢個係啱嘅。但係咪又係何俊仁去做對決咧？大家都要諗清楚。因為何俊仁對決咧，我覺得啊呢次會有冇實力啊嘛？如果我區議會去做對決係有實力，嗱亦都可以喺呢度透露少少啦。我區做緊㗎啦。我亦都幫人做緊，但係我嘅理念就係希望我喺能夠，我唔講我自己住邊區啦，我希望區係填滿嘅，
因為舊年我哋我真係好坦白，因為我自己都係九龍東嘅負責人啦，以前幫阿土啦。喂，我基本上你只要邊個肯出嚟選，我哋就社民連就攞錢支持佢，繼續做地基工作，開嘉年華會。我哋希望填滿個區嚟做噶嘛，就算當日我攞幾多小票唔重要，我哋希望可以做到一個根基啊，同街坊有接觸啊嘛。咁其實我哋社民連嘅理念喺九龍東係好紮實㗎。我哋一話日食飯就四圍台㗎啦，即係可以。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我一係有做地區嘢啊嘛。咁但係而家話冇做地區嘢，咁但係你咪信條黃絲帶咯。咁你點解唔信條黃絲帶啫？如果你肯送條黃絲帶嘅，大家填滿個窿對鐵，共產黨暈咗啊！點填嘅啲窿？填唔晒啊嘛！佢可以種某幾個地方，唔係佢種翻名人，佢可以真係對付許智峰，佢可以真係對付陳樹英。但係佢點解佢唔可以對付其他人啊嘛？係冇錯，即係呢個好正常。即係佢顧此失彼啦。係啊，嗱，到時可能阿當拿調唔到咁多兵，唔係突然間去邊個區選唔知㗎。行去當拿出去選阿莊啲屋，你都可以自己私人名掛個名出去選。花生黨咁樣，哇！唔使花生黨，大勝唔係你完全唔使做任何嘢，你直情就係掛黃絲帶，仲攞自己嘅職業同埋名出嚟選，同埋你自己嘅理念係乜嘢，你可以寫翻。唔係即係等於呢個04年嗰次選舉啫嘛。冇，唔係係一樣，係啦。完全掛任何冇錯，可以話自己係啦，冇錯，一掛就贏啦。其實而家香港係完全有呢個氣氛啊嘛。但係如果你到時咁樣搞咧，阿爺搞邊個啊？係佢搞有頭面嘅人咪投喂。下隊啲人贏晒啦，唔係而家你頭面人物知道晒啦，而家啲頭面人物全部要收工噶啦，唔好講黃毓民啦，自己劉慧卿都知啦。嗱，即係呢度講呢度散。如果劉慧卿佢如果唔係知道要散嘅，大家有冇留意？從來唔嚟8年都係何俊仁嚟社民連嘅酒會，今年佢係由頭坐到尾。邊個？佢已經咪知自己就嚟收工啊嘛！阿袁利明都要趕住翻去陪老公。佢係坐到收尾，但係佢最戇鳩嘅就係出嚟講咩咧？我哋支持咧社民連嘅和理非非，但係一定要唔講粗口。咁啲社民連個講粗口，唔係啊！咁你講呢句咪收咗皮？唔係，跟住由細個，即係話我唔會同你一齊咁嘥氣嘅啫。因為我細個嗰陣時，佢應該當場講句粗口。係啊。咁跟住咧就冇即刻社民連就會接受咗你啊嘛。冇撚路嘅，所以呢個女人真係你講句英文粗口得咪啊？我 fuck 梁振英咁，喂掂撚晒啦，冇撚咯，所以咧。玩完咗啦，因為政治嘅包袱太軟，白玩撚完咗，呢啲冇得玩噶啦，劉慧卿。OK， 再講。係啊，唔係，但係阿劉慧卿嗰陣時候，我都過到去，因為我細個咧嗰陣時候咧睇嗰啲一周嗰啲雜誌，成日講話劉慧卿咧身上面咧，即係好多香水嘅傳千里啲香味咧，即係最撚出名。嗰一次我一行埋去，嗰張台主人家嗰張台聞到嗰陣唔係香水味，好似啲老人家咧搽啲藥油嗰陣老人味啊嘛。屌你老大鑊咯！白花油係唔係嗰陣？即係總之好似啲老人家嗰啲好苦澀啊，啲木近乎啲木啊，嗰啲咁嘅苦澀嗰啲藥油味咧，即係已經嗰啲阿婆嗰啲咯，變咗柳木啦。係啦，佢只係變咗阿木，所以柳木不可雕。係啊，唔係即係佢如果肯雕一雕就搞掂咗啦。唔係啊，我覺得佢條死屍，因為根據呢個聖鬥士星矢呢個卡通片咧，呢個守護呢個巨蟹座咧，就有啲即屍氣噶嘛。佢就係呢個即屍氣解派喎，佢身上面散發住。好彩你同佢嗰日坐嘅距離係最遠喎，喺角度，星矢諗喎，喺角度佢坐主人席，我哋坐係同佢距離係最遠嘅。係啊，你真係夠運啊！係啊，所以陶君行帶咗落去冥界，阿陶君行而家冥界。唔係阿陶係好錫你㗎，點解咧？佢自己就要陪劉慧卿坐，你咧就坐到最遠嗰台，真係錫到你窿啊！真係。係啊，咁你係咪啱啱有個朋友啊？係嗱，因為咧今日有個朋友特登大陸打電話俾我咧，就俾咗消息我，就話咧江澤民咧係1月5號就去咗東山島做乜嘢啊？咁咧內地咧就有個東山再起，冇錯啦。佢寓意就話佢要東山再起。咁當然我都個仔都俾人掉埋落嚟咯。咁我當時都係呢個即係我哋上個禮拜中緊咗跑嗱，係冇錯啦。咁樣佢意思就話江澤民想東山再起，因為咧佢已經搞佢個仔啦，即係咧可能佢逐步要搞江澤民嘅人。咁嗱，當然咧江澤民已經80幾歲，你仲有冇能力翻身咧？呢樣嘢我都睇唔好嘅。但係咧呢段消息喺大陸咧個網上面咧就係即係維持咗半個鐘頭就俾人刪除咗。咁嗱，阿 B 哥你睇下，你睇下點樣分析？喺呢個元旦嗰陣時候咧，其實係12月尾到元旦嗰陣時候咧，開始新華社有公佈咧，就係習近平嘅親信咧，即係安插落去，即係以前喺福建跟佢哋宣傳部，跟住安插落去呢個中宣部做副部長嘅黃坤明咧。又再襲咗職啦，叫而家掛個名叫常務副部長，中宣部嘅常務副部長。跟住係
你知大陸咧，通常咧第一把即係大陸嘅領導人咧，好中意譬如架空人哋咧，即係搞一個常務副手嚟架空人。即係最出名嗰陣時候就係阿江澤民咧架空李鵬咧，就係搞一個常務副總理嘅人咧，就叫朱鎔基嚟架空李鵬做總理噶嘛，係咪先？即係大陸好撚中意啊！咁樣常務副嗰個人咧，係通常係有一個後面一個陰謀家咧，就叫。即係一個終極大佬諗住架空呢條友咧，即係做一個權力上面嘅平衡。咁啊，安插咗呢個黃坤明落去做呢個常務副部長啦。而我哋之前亦都有講咧，意識形態咧有個叫做中央嘅精神文明嘅一個領導嘅委員會咧，即係阿劉雲山嗰個下邊有個辦公廳嘅喎，叫做文明委員會嗰個嘅辦公室喎，即係簡稱叫文明辦。文明辦嘅主任。亦都係黃坤明，即係佢開始慢慢主呢個辦公室係做呢個日常噶嘛，即係慢慢佢係幫阿習近平咧攞咗一個叫做意識形態嗰個日常嗰個行政執行同埋宣傳機器架空呢個中宣部嘅部，即係話咧，我哋睇翻咧以前。譬如話胡溫啊，講好多嘢咧，都係俾中宣部咧，即係俾阿劉雲山以前禁言啊！即係咧，我哋俾 Facebook 禁言，佢又俾人哋禁言，即係政令出唔到中南海。冇錯啦，佢哋好多嘢咧講親嘢咧，有講冇做，唔報佢。OK，咁今次咧調翻轉頭，江澤民嘅消息就咁快俾人冚咗咧，即係話應驗咗你所講嘅嘢，就係咧宣傳部佢係。牢已經掌握咗喺呢個習近平。習近平係好叻嘅，佢已經即係我又收到風咧，其實佢就已經咧喺軍方咧已經組織咗一個咧，就係調查組啊，係落7區軍區度巡。唔係，就係我之前亦都有講過，係未來會將呢個軍紀委咧獨立喺呢個總政治部獨立出嚟啊嘛。所以你根本有個欽差大臣落7區軍區咧，所以邊個唔聽話就邊個收工，所以啲軍隊點會唔聽話？係啊，而家你其實係未來真係等佢點樣去嗰個。軍委嗰度換完啲人咧，跟住換完啲人咧冇留任嗰啲就整鳩佢落嚟咧，即係譬如阿常萬全嗰啲有機會，譬如整鳩佢落嚟，跟住未來佢點樣架空啊李克強咧？好似頭先所講，李克強可能好多啲理念好撚犀利㗎，咁佢咪又學阿毛澤東嗰套常務副總理，唔係啊，唔係常務副總理學毛澤東嗰度，毛澤東點樣當日點樣架空周恩來咧？就係搞個國家計劃委員會揾阿高崗坐落去啊嘛，佢係將法嗰位嘅權力提升落去，跟住捧咗佢一隻馬坐落去嗰度，而又架空國務院，咁啊佢其實 exactly 習近平係同毛澤東一撚嘅。係嗱，咁我哋呢個禮拜嘅炮打宣佈係咪做咗2個半鐘？好犀利，好犀利啦！係啊，好啦，我做咗4個鐘，我以為加時添，真係辛苦，係真係唔好。咁我哋下個禮拜炮打宣佈見啦。係啦，好 ，OK， 好，拜拜。政壇風雲，網台爆發，飲紅酒，食花生，戒芒果，保平安。造反無需大字報，只要炮打司令部。炮打司令部主持 Tony Choi、黃浩銘、索羅 B。